展咧，今個禮拜除咗書展咧，仲有個唔知咩競技嘅展覽。你可以玩呢啲喎，黐線喎。咩嚟㗎？佢嗰個坑係吊住咗嚟嘅，你嗰啲睇啦咁樣咧。咁咪佢咪吊住咗嚟嘅？係啊，你一鬆手佢咪跌嚟有個auto delay會令你安全係留翻落去。啲電唔係加人。啲人所以我好堅喎，我見過我佢個有障礙係啊，影地障礙。哦，佢跟住玩手爬再啱啊，好多啊，障礙賽咁樣樣噶嘛，都幾好睇喎。咩的表現喎？因為全部都係佢應該有一辣嘅，咁有啲人嗰我見有啲頭先我睇到幾個，有呢個係最堅嘅。都係相對係可能比較係呢個覺得，即係拍成網，即係你揀擇安全帶嘅，咁但係呢一粒手咪一個便利嘅話係，但呢個最堅啲個，有啲細路係咁樣打，最堅係咁樣打。佢要靠嗰個跑法力，係啊，佢靠你拖啊，拖啊爬進㗎嘛，拖上去再爬嘅喎，好堅。到時啊，好撚飛啊！打咗邊個？手指啊！佢上下考一粒 piece 畫上去。畫中嘅手指。中咗嗰個好鼻嗰個位咧。哦，白起雞手踭底。我爭。唉，真係因為完全係露晒出嚟㗎呢個手嚟。你又戴呢個？